近呢幾個月咧，我教室都開始會教做牛角酥啊、朱古力牛角酥啊，咁用嘅牛油都比較多。但係如果大家睇開靈感主義嘅話咧，都知道我真係唔主張大家食太多牛油㗎。咁但係我都明白嘅，如果一個人佢對廚藝或者對烘焙真係有興趣嘅話，佢都會好想試下呢一啲挑戰。咁所以我都會教學生。咁但係我哋有啲咩辦法可以做得到類似嘅效果，而唔用咁多牛油呢？咁今集咧，我就將會教大家做一款一層一層嘅酥條，但係做嘅時候唔單止唔需要落好多牛油，甚至乎可以唔落牛油，出到嚟咧外邊脆，裏面係軟嘅。今次我哋要學嘅咧就係當個團嘅油分比較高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分段處理佢，令到啲油唔會阻止個麵筋形成，從而就可以做出一個外面脆、裏面軟嘅製成品啦。咁我哋會首先做咗個團㗎，我呢度有啲中筋麵粉、酵母同埋海鹽，先將佢撈勻啦，然後就可以倒希臘乳酪、楓糖漿同埋水落去，攪到咁上下，你見啲乾粉都冇辦法攪入個團呢，我哋就用手去撳佢啦。撳完之後，你會見到個團係好粒粒突突嘅，呢個都係正常㗎喎。我哋包翻張保鮮紙，先俾佢休息30分鐘。30分鐘之後，我哋就要做啲比較困難嘅嘢咯喎。我哋就係要加特純橄欖油落去啦。嗱，雖然我話油分比較高，但係其實都只係30克嘅啫。倒咗啲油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喺個碗度將個團向外拉，然後接去中間。呢個方法會比較慢啲嘅。嗱，如果你唔介意整污糟張台呢，我就教你做多一個方法。我哋會用掌根，用身體嘅力喺個團度向下壓，將啲油壓入去。壓晒成個團啦，我哋就將佢對接，然後再壓。咁其實如果我自己去做嘅話呢，因為我識就力啦，我就會用拳頭去將啲油分壓入去個團度㗎。但係呢個方法我就唔係好建議家庭觀眾去做，因為驚你唔識就力嘅話呢，你會屈親隻手啊。咁我做慣咗麵包，每一日都喺廚房工作，我就識得就力啦。但係我都想俾你哋睇多一個選擇啦。壓完之後，個團吸晒啲油分啦，我哋就開始猜佢咯。猜嘅時候，雙手用掌根嘅位置，用身體嘅力壓落去，將個團向前推，然後收翻嚟。咁個團去到咁上下長度呢，我哋就兩邊接埋去中間，然後繼續。而呢個動作我哋做幾下就夠噶啦。其實做到個團，當你去拉佢再蹬佢嘅時候，佢都唔斷呢，就已經夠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喺台面撒少少手粉啦，用掌根猜翻佢幾下，然後向自己抱，等佢成為一個波咁樣呢，我哋就可以放翻落碗，包翻張保鮮紙，俾佢喺室溫發酵30至到45分鐘。發好咗之後，佢就會係咁嘅樣啦。我哋喺台面撒少少粉啦，然後倒個團出嚟，將佢平均分成4份，跟住攞支麵粉棍，唔需要壓得佢靚嘅，我哋只係需要將佢壓薄，跟住就可以將上面接落嚟，下面接翻上去，即係接3節啦。然後左右兩邊都係咁樣做，你就會得出一個好厚嘅正方形啦。做好晒咁多個之後呢，我哋冚翻個碗，俾佢休息15分鐘。過咗15分鐘之後呢，由而家開始我就會喺台面撒粘米粉嘅，因為粘米粉呢，其實可以令到個麵團表面更加脆嘅。咁如果你冇嘅話呢，你就撒翻中間麵粉都可以嘅。而今次呢，我哋就需要碌得佢靚靚地，公公正正一個正方形咯。而個厚度係需要3毫米嘅啫。碌完就會係咁嘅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喺表面掃特純橄欖油同埋蒜鹽啦。如果冇蒜鹽嘅話，你可以就咁落鹽啦，又或者你可以落啲香草都冇問題。如果想再食香口啲，可以用香草加牛油撈勻咗佢之後掃上面。搽好咗之後，我哋就捲埋佢，記得捲得實啲喎。而個尾嗰個位呢，可以攞支麵粉棍壓扁佢，然後再將佢捲起。捲好之後，用手壓一壓個駁口位，然後將條卷一路拉長，一路蹬一蹬佢，但係唔需要做得太誇張嘅，比之前長咗大概1/3就已經 OK 嘅啦。之後我哋將佢打長咁樣放啦，將個駁口位再撳多佢幾下，然後用刀喺中間切，但係留翻個頭唔好切喎，
即係話兩條都仲係連住嘅。跟住我哋就將兩條扭繩啦。扭嘅時候，一層層嗰個位要喺表面嘅。扭好之後，我哋切翻個頭，再幫佢扭得靚啲。然後兩邊嘅駁口位，我哋向下撳，等佢黐埋一齊。最後收落個底，咁就做好一條啦。你會見到嗰啲層數係好分明嘅。咁喺呢度我就俾兩條大家分辨一下。下面嗰條你會見到唔係一層層噶，咁係因為我捲嘅時候呢，冇俾嗰啲層數向面。而另外一條你會見到佢係好明顯嘅，因為捲嘅時候我係俾啲層數向面咁樣去捲嘅。整好咗之後唔使冚住佢噶啦，我哋只需要俾佢喺室溫休息翻15分鐘，然後就可以放入去已經預熱咗嘅200度嘅焗爐焗佢15分鐘。焗好咗之後就會係咁嘅樣噶啦。嗱，呢個酥條呢，最好等翻佢10分鐘先至食，佢會更加脆嘅。搣開俾大家睇下啦，裏面都係一絲絲噶。所以做烘焙呢，份量雖然係緊要，但係個做法先至係最重要啊。只要個步驟啱嘅話呢，你做出嚟嗰個成品唔會好差噶。點解我話呢個食譜係4個裏面難度最高嘅一個呢？因為但凡我哋要將個麵團碌到去咁薄同埋咁平呢，係需要技巧。嗱，如果大家喺碌嘅過程入面見到佢開始回縮呢，你應該做嘅唔係夾硬再碌佢，而係冚翻塊濕布或者係保鮮紙，俾佢休息翻5至到10分鐘，跟住先至繼續。同埋碌嘅時候，台面記得灑少少手粉。但係唔好灑得多，因為灑得多嘅話咧，你嗰個麵團就會乾；灑得太少，佢就會黐住。咁碌嘅時候，你塊麵團就會好容易爛噶啦。咁做出嚟嘅效果就會冇咁好噶啦。做咗幾張相幫我睇啦，唔知你哋仲有啲咩想學呢？記得留言話幫我聽，我下一個月又會教大家噶啦。